開始㗎。日仔乜啫？我哋今日介紹呢個天婦羅蝦。哦，天婦羅當然日本嘅美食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就專登嚟呢度試一試佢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試下呢個就係天婦羅蝦。咁快嘅？呢個唔係好爽，可能佢唔係嗰啲新鮮嘅貨我哋。唔緊要，等我試我試下下一隻下。啊！食之前蘸一蘸佢，呢個充滿晒汁液，仲有一嘢放落口度。梅嘅。呢嘢真係梅。點解即係三隻咧，淨係爽嘅啫？我哋試下第三位食家。就咬落去，係啊，幾高級。即係證明咧，呢三隻天婦羅蝦都係梅嘅。證明呢三隻天婦羅蝦都係同一隻蝦度走出嚟嘅。